姐 Thank you。Denny 姐今日喉嚨唔係好舒服，咁所以咧就唔係好方便啦講嘢。咁本來咧我哋就預備咗啲講詞嘅，咁但係而家咧就因為 Denny 姐唔舒服咧，咁其實可能佢考下我嘅，係咪我一個人演繹兩個人嘅對冇錯，白好嘢，就係咁。係咪就係咁啊？係嘛？不如你嚟啊！你你咁叻，我唔知你夾過乜嘢喎。你夾過乜你都對到㗎。都話對住你佢係白學咯。係啦，今年又係我啦，今年又係我你張家輝，你唔好笑得咁開心喎，俾你陣間你就知死啊嘛！今年又係我，因為大會咧就驚我亂咁噏嘢，咁所以咧就叫阿 Denny 姐咧特登嚟睇住我嘅。不過 Denny 姐今日又講唔到嘢，咁啊太好啦個對白就係咁嘅，就係話咧，阿 Denny 姐，我哋今日咧就嚟呢度頒最佳女主角啊！咁你覺得最佳女主角其實要具備一啲乜嘢條件咧？阿 Denny 姐就話啦，阿秋生最緊要咧就梗係有記性啦！我哋今日嚟係頒最佳男主角嘅。係冇錯。咁你覺得最佳男主角除咗具備有記性呢一個條件同埋劉德華呢個條件之外啊，仲需要具備乜嘢條件咧？咁啊最好仲有呢個梁家輝嘅條件啦，即係後生啦，係嘛？咁啊咁後生，今年唔攞咪出年啦，將來大把機會係嘛？讓下啲老人家啦。咁仲有咩條件咧？仲有就係張家輝嘅條件啦。張家輝真係高大啦，起碼1.8米啦，係嘛？但係佢對自己要求好高啊，佢話起碼都2米啊。不過高處啊不勝寒。你攞咁多獎翻屋企做咩啫？你屋企有細，嗰啲獎係俾個女玩嘅啫。你讓下人啦，張家輝。咁另外仲有咩條件咁咧？仲有劉青雲咁嘅條件啦。咁真係青靚白淨啦，個樣睇上嚟仲有少少異國風情添。之不過咧，金像獎好少頒俾外國人嘅。咁另外仲有咩條件啊？仲有梗係阿梁朝偉咁嘅條件啦。哇！呢一個冇得講啊，呢個完美㗎，冇得講，但係太完美啦，冇乜進步嘅空間啊！我諗佢今年都窄窄地㗎，不過佢應該聽到風㗎啦嚇。咁另外仲有咩條件咧？梗係仲有杜汶澤咁嘅條件啦。大家都等咗好耐㗎啦。杜汶澤真係可圈可點啊！我就預咗一大沓嘅廣告啊，講佢嘅嚇。準備好未啊？唔係，請你坐低先，好精彩嘅啊！杜汶澤。以下刪減3000字，共勉之。阿澤，我對你都算係咁啦啩？你話有黃秋生係咪真係嚇？其實應該具備你嗰個條件啊，真係你有晒頭先所有人嘅條件。係啊，似鬼佬啦。我又識得人多啦。係啦，年紀又後生啦，係咪先？梗係啦，咪睇得扁未啫？係啦，又成日奉承人啦，係嘛？好少得罪人㗎你。前輩真係唔得罪得嘅。榮獲提名最佳男主角包括操弄自己，張家輝、大追捕、杜汶澤低俗喜劇。邊個同牛係咁夾㗎？你話你喺影壇係幾有型啊？爆狼哥，係我唔着，
係該義氣嘅。喺呢個時候，你就要問下自己，你究竟可以為電影犧牲啲乜嘢？條繩接咗頸。劉青雲消失的子彈，類似驗證一樣嘅行動，你識發啫。梁家輝寒戰。可以冇咗 ICC， 就已經構成侮辱上司嘅，而家就可以解除咗。我用你啲身，自己小心啲。落手會輕。梁朝偉聽風者，佢係個女人，啲電話一長一短，節奏會齊整。睇下邊個又高大又靚仔又白淨，有異國風情。咩家輝先？邊個家輝啊？梁啊，講大聲啲。顧家輝啊！梁家輝係嘛？家輝，梁家輝。梁家輝12次榮獲提名金像獎最佳男主角，並且先後憑《垂簾聽政》、《九二黑玫瑰對黑玫瑰》以及《黑社會》3度勇奪呢項殊榮，而《寒戰》就令佢第4次躋身影帝寶座。唔啱，死啦！我唔記得晒要多謝啲咩嘢。唔係，首先我要多謝我哋屋企人，我爸爸媽媽、我妹妹，仲有頭先2個女打電話嚟話一定要多謝佢哋。咁我話點解要多謝你哋？佢話因為佢哋睇《寒戰》睇咗4次。咁我話睇4次都係幫補票房啫，咁應該係老闆多謝你，唔係我多謝你啊。佢話唔係，佢話爹哋，我睇咗4次，每次都帶咗20個同學去，係用我嘅錢買飛。咁我跟住落嚟，我諗要俾心機啲揾錢，幫補下啲票房。正經啲，多謝阿彪。多謝 Ivy， 多謝 Matthew， 多謝 Jason and the team， 多謝阿志良同埋我哋嘅阿海，多謝 Fanny， 多謝阿燕，多謝阿 Pauline 嘅愛心咖啡、華文咖啡，多謝富城，多謝德華，多謝家傑，多謝家棟，多謝家輝。另外一個家輝係我哋 EU 車上面嘅夥計，多謝欣怡，多謝志傑，多謝子維。係你哋呢一班咁優秀嘅演員，成就咗《寒戰》，成就咗李文斌，多謝。仲有一個屋企人，今晚夜啲，我用我自己嘅方法嚟多謝你。我呢度講唔出得街，多謝投票俾我嘅人。多謝香港電影金像獎，多謝。恭喜晒！恭喜晒！恭喜！